香港對印度嘅賽事咧係備戰呢個亞洲杯預賽咧，香港隊特登咧係安排㗎。咁啊，較早前呢，就我哋上星期睇過對新加坡嘅賽事啦，今日睇埋對印度呢場熱身賽啊。咁啊，入場觀眾咧都超過800名啊。咁啊，見到9號球員係吳偉超啊。咁啊，吳偉超咧就係重選翻佢哋港隊第一次咧係替港隊披甲。咁呢位球員呢，就係15號嘅貝利亞，咁啊就係屬於印度嘅隊長嚟㗎。咁啊，留意咧港隊嘅 number 咧，今場波咧同上場嘅練習賽一樣啦，全部調轉晒㗎。司徒文進咧着2號啊，咁啊因為咧係驚卡塔爾咧有人嚟後路位攞咗錄影帶，你來認 number 咧就錯晒嘅，原來就唔啱嘅。第日正式比賽就唔係咁嘅 number。8號啊潘耀卓喎，扯過嚟中間，咁啊解圍揈翻上嚟。咁啊睇睇後邊利偉倫咧啱啱到啊，咁啊俾利偉倫，嗱中間有司徒文進。係咪擠入去咧？冇錯，一擠去戳嗰個波。咁睇睇卓咧衝唔衝得散？雖然衝唔散啊，但係依然咧轉身咧射得入啊！咁啊喺開場3分鐘，咁啊卓咧係替香港咧係射成1-0，亦都係卓個人喺香港隊嘅第2個入球啊！哇！呢啲香港球迷咧係好開心啊！咁啊守門人蘭迪啦冇計啦，呢個波面對面咁近射埋嚟。嗱睇睇個慢鏡，司徒文進一比嘅時候咧，沈國強一支高個波啊！咁啊卓有呢一樣嘢就衝埋去一壓散咗。咁啊雖然咧係加爾尼咧係想話頂啊，但係頂唔到啊！最終一滴落地下咧，卓快射1-0嘅戰果喺開場3分鐘已經確認咗啦。咁啊香港隊咧就首先爭取啲入球咧，應該咧好打㗎啦。咁啊睇睇咧就係印度嘅反撲點啦。咁啊紅衫紅褲香港隊咧就係一球咧戒咗為先。1比5去得回翻後。扯過嚟右手邊有啊，沈國強咧就係喺度啊，咁啊波咧未出界㗎嚇，立翻埋嚟再找埋嚟，今次咧印度嘅守衞咧頂出啦，咁再嚟一次，呢一頭佢揈埋得好靚啊，哇咁遠都揈得咁靚啊呢個波，羅振邦咧揈呢個頭槌揈得好靚啊，射波咁勁啊，佢又發到力喎，咁近咁遠嘅距離，而且咧亦都冇乜助跑啊，咁啊咁香港隊嘅球迷咧當然高興啦，而家香港隊咧係2比0咧贏緊印度嘅。嗱，再睇睇啦，沈國強立翻埋嚟未出界，一啄埋嚟，呢個波頂出咗冇遠啊！咁啊跟住咧再撈翻埋嚟中間都幾遠㗎，離門咧成12碼咁滯㗎嘛，頭槌一揈咧揈埋佢入網添，羅振邦2比0啦喎，咁啊香港隊咧贏緊2球波啦，咁啊睇睇咧藍白衫嘅呢個印度嘅反撲又點啦嚇，咁啊推咗一輪㗎啦，係啦，俾過嚟右邊啦。咁啊，跟住咧見到咧貝利亞斬埋去遠處省到人，呢個波咧再補一頭咧，但係咧又俾呢個咧范俊業咧救翻出嚟喎。咁啊，跟住港隊咧又策動另外一次攻勢啦。咁呢個15號嘅咧就係對方嘅隊長啦，貝利亞啦。咁啊睇睇點啦嚇，司徒文進一啄過嚟，你漏就啱啦。好啦，咁啊又係見到咧係。沈國強咧將個波咧撈翻埋嚟中間，仲唔搞掂佢？哎呀，呢個波搞掂係3比0。咁啊又俾咧印度嘅守門員咧蘭迪咧救出㗎，咁啊射波嘅咧就潘耀卓啊。嗱睇睇一漏踢就啱啦，又出啦。沈國強喺右邊又出啦，扣翻後先，然之後左腳一射省咗過嚟呢邊，哎呀，跟住見到潘耀卓咧想執佢入網啊，但係可惜咧係俾蘭迪咧係救出咗。咁啊上半場咧香港隊贏2比0啊，我就略嫌少得滯啦，因為其實咧香港隊仲有其他啲機會，不過可惜咧硬係把握唔到嘅啫嚇。咁啊賽事進下半場，咁呢個論實力咧，其實印度咧應該都係香港之下嘅。咁啊睇睇呢球波點先，一比埋嚟中間，哇空晒喎！咁呢邊咧見到拿謙咧追到埋嚟，冇人 mark 嘅，哇呢個咁樣冧入啊！咁啊我諗香港隊嘅防守要諗一諗啦，尤其係利偉倫啊，當時拿謙攞住個波一級嘅時候咧。利偉倫咧就冇第一時間上前啊，當拿謙較順隻腳咧先至上。咁而另一方面咧，范志業作為龍門咧，呢啲位俾人笠死咧，佢都要諗諗自己個企位。嗱，好簡單嘅呢個波一扯過嚟啦，蘇古馬一扯，留意啦，呢邊咧空晒啦。嗱，見到利偉倫追翻落去㗎，咁啊拿謙一級嘅時候咧，利偉倫咧未到喎，再推翻埋嚟都未見，俾佢較盡，而家先見，啱啱好咁樣笠死。呢球波咧，我諗對於香港隊嚟講咧，唔係壞事，因為起碼知道自己嘅防守有啲咩不足，要點樣去處理啦。呢位咧就係佢哋嘅教練啊，呢個尼美甸啊。1比2之後咧，就印度呢條打順咗喎。好啦，睇呢個波點先。哇！呢個好波之人咧係貝利亞咧攞個波好靚啊，跟住再分個右邊。富斯安俾翻埋中間頂到呀！呢個波爭啲輸得啊！好在咧，拿謙咧同埋貝利亞兩個爭食啊！嗱，呢兩個球員爭食，如果兩個球員有啲默契嘅話咧，呢個波咧可能咧係有得入㗎。
咁啊，富斯安呢就喺右邊出個波，幾靚啊！呢個波出得幾行㗎。嗱，貝利亞一扯過嚟，富斯安走到嚟，啱啱立即出到。嗱，中間兩個埋嚟啊，就第一個咧係頂唔到，第二個咧就飄埋嚟。呢個波如果咧第一個貝利亞唔係揚一揚，影響拿謙嘅話咧，拿謙可能會頂得幾好㗎。咁啊，而家咧係藍白衫嘅印度隊右攻左嘅咧，就係仲係落後1-2嘅，好啦，不斷咧策動反撲喺右路不斷出波，呢個波出埋嚟，哎呀，做咩啊？哇！喺范俊耀又甩手啊，又俾對方咧係扯翻轉頭。咁啊，呢個波咧就范俊耀埋去逼嘅時候咧，就睇睇咧有冇咧勾跌對方啦。咁啊，球證咧就係直指咧係12碼㗎嚇。咁啊，今場波執法嘅球證咧就係韓國嘅。嗱，呢個波范俊業出嚟一拍咧，甩手嘅，接唔到個波嘅。跟住咧，對方埋嚟一掠嘅時候咧，就睇下有冇勾到，似乎咧隻右腳係勾到下對方嘅。咁都冇得傾㗎啦，睇嚟球證咧已經直指12碼啦。咁就客軍嘅印度咧，由佢哋嘅隊長貝利亞咧主射呢個波入網，哇！又勁又有角度，狂抽咧入網。但係球證咧話唔算喎，再射過喎，可能有人咧入咗禁區在先喎。再射過，咁啊同樣咧又由咧呢個貝利亞咧隊長咧就再射12碼。差唔多啦，同睇球咧嘅入波嘅過程咧差唔多，高啲低少少嘅啫。呢個波都射得算靚㗎啦，貝利亞。咁啊結果咧就係射入埋呢個12碼咧，就係印度隊咧係追成2-2嘅平手嘅。哇！依家印度嘅擁躉幾高興啊，除晒衫都喺度走啊！嗱，再睇下再射呢個12碼點啦，都靚㗎，呢個12碼又夠勁。咁啊，范俊傑啊冇計啦，球證話判12碼，咁啊2-2咧打成平手啦。咁啊睇睇咧就香港隊啊餘下嘅時間咧有冇機會啦嚇？左腳高波啄埋嚟，哎呀一手啊，執唔執到？哎呀掩護開門咧救出呢個波機會咧執到啊香港隊啊！守門員嘅蘭迪咧出嚟咧係拍波嘅時候咧就甩咗手啦，睇睇啦。阿卓咧潘如賽一出啦，蘭迪出嚟一拍咧就甩咗手。諗住咧執到㗎啦，唉真係慘啊呢個波！咁埋去執雞嘅咧就係沈國輝啊，咁啊黎翔咧就好失望啦，贏2球，而家俾人追翻2球波。睇睇港隊呢次嘅遠射都幾正㗎，但係今次咧就俾蘭迪咧係瞓得盡咧趴到出嚟。咁啊港隊咧只係覺得個球時間係冇多㗎咯噃。呢個波咧射波嘅咧就係豪豬啊，蔣世豪咧拉順佢左腳咧就照埋佢，可惜咧俾對方撲出。咁啊賽事咧打到2-2嘅時候咧，港隊又多玩啲攻勢啊，咁啊港隊都係換咗咧係部分嘅球員㗎啦。陳少琪呢個波殺入禁區，咁啊禁區邊咧俾對方一掃個波冇事，哇！陳少琪咧係跟住衝埋咧想話鏟個波，咁啊終於咧抗一抗啊！咁下半場咧用阿陳少琪咧係做呢個前邊嘅球員。咁啊都正確嘅，因為香港隊咧都係備戰啫嚇，換下人冇壞嘅。咁啊結果呢場賽事咧就係2-2啊，咁啊最終咧雙方係打和。咁問題咧香港隊要了解翻自己嘅實力係點樣啦，同埋能力係點樣啦。